好，同大家介紹翻我哋新嘅產品10.88寸嘅screen。咁呢個就所有車都用到嘅。咁佢嘅好處係啲人成日話擋風啊咁樣，咁呢度就會有風口開較左右添嘅。咁就唔怕話會擋到風。咁另外佢 support 嘅嘢都係有 CarPlay 啦，Android Auto 就唔係架部手機都support 到嘅。咁之後就可以有 Miracast 同埋 AirPlay 添嘅。咁佢呢度除咗呢啲之外咧，仲有其他設置可以睇嘅。譬如呢啲以前 Model S 有嘅嘢啊，胎壓啊，個行程啊。Energy bar 都有嘅，即係啦，咁啊比較豐富啲所有嘅設置，咁而呢度你都可以睇到我哋嘅嘢都比較多少少，咁就你仲可以揀 UI 嘅，即係譬如你係 Model 3你舊改新咗，你唔知咩方法舊改新咗，你就可以 set 翻呢個個界面咁樣出翻去咧，佢就變翻做你想要嘅效果啦，咁。譬如我想要 Cybertruck 咁樣，咁都可以嘅，即係比較百變少少。為大家展示點樣玩呢個 AirPlay 功能啦，咁啊撳一撳個 AirPlay 係啦。咁之後我哋就要連個 WiFi 嘅。咁啊，我哋而家連咗個 AirPlay 嘅 WiFi 啦，手機開咗熱電，我哋而家試一試呢個效果先，係啦。咁啊喺蘋果嗰度就用Screen Mirroring 啦。咁我哋睇下點樣去做啦，點擊連接呢個 LY link 就 OK 啦。咁我哋就可以試一試。點擊完之後，咁佢當然咧佢就會直屏嘅。咁你就將個手機變翻橫屏咧，就會 OK。好，咁我哋咧就連咗佢 AirPlay 啦。咁我哋可以試一試啦。咁當然啦，而家咁樣啦，打橫就會好啲。咁你就可以咁樣去睇啦。咁當然我哋唔建議咁樣做嘅。咁但係可以做呢個投屏嘅。咁變咗你除咗玩CarPlay之外，仲可以做另一樣嘢，係啦。